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Young。我相信大家都食過豉椒炒蜆、薑葱炒蜆之類啦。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一個用忌廉芝士炒蜆嘅方法，味道非常之唔錯嘅，希望你哋喜歡。薑葱方面呢，我係用半塊嘅薑啦，2條葱，只需要葱白部分嘅。我哋首先將薑隨意咁樣切成粒啦。葱方面，我哋又係咁樣隨意切成粒狀啦。OK， 我哋用2磅嘅蜆啦，係雪藏嘅蜆嚟嘅，可以買啲新鮮嘅啦，因為雪藏嘅蜆有處理過嘅啦，比較冇乜沙嘅，所以我哋選用雪藏嘅蜆啦。首先我哋要將個蜆飛一飛水先。你通常見到蜆打開嘅已經熟㗎啦，不過呢個係雪藏嘅蜆啦，佢處理過就已經有啲開口㗎啦，所以我哋煮嘅時間要用個梳呢啦，戳一戳佢，得佢嘅沙會預防佢有沙啦，佢走出嚟啦。煮嘅時間唔需要太耐嘅，只要佢開口就可以㗎啦。跟住落嚟，我要燒紅個鑊啦，放入1茶匙嘅底油，將個薑葱炒香佢嘅。跟住落1杯嘅水啦。稍微煮滾嘅水嘅。好，而家水就煮滾啦，我就落2安士嘅忌廉芝士落去煮溶佢嘅。大家會唔會發現我煮嘅時候冇落蒜頭啦、讚酒啦？因為忌廉芝士係本身有比較濃嘅香味啦。可以完全覆蓋蜆嘅泥腥味嘅，所以呢，我唔放胡椒粉酒或者麻油之類呢，可以會影響佢嘅忌廉芝士嘅味道啦。只係用簡單嘅薑葱配合佢嘅味道，咁樣就可以突出佢嘅味道。忌廉芝士要完全煮溶呢，冇粒狀啦，咁樣佢食落去就比較滑啦。好，我哋調下味先，放1茶匙嘅鹽啦，半茶匙嘅糖嘅，輕輕調下味嘅。本身蜆嘅味道會比較鮮味啦，咁所以簡單嘅調味料已經夠啦。再放入個蜆落去翻炒嘅啦，讓佢嘅蜆嘅吸收個忌廉芝士嘅味道嘅。個蜆要翻一翻啦。炒得均勻啲啦，讓佢嘅汁完全吸收喺呢個蜆入邊嘅。咁樣無需要煮得太耐啦，時間只要1至2分鐘就已經足夠啦。跟住我哋要埋少少嘅薄芡啦，薄芡可以增加佢嘅口感啦，同埋賣相睇落靚啲啦。要多啲汁浸住咁樣先嚟個蜆先係好噶啦，冇需要埋得太結嘅。一碟用料簡單、製作非常容易嘅忌廉芝士炒蜆就做好咗啦。好食嘅嘢冇需要太過複雜啦。我做過俾好多客人食啦，客人都一致讚賞。所以呢，我想推薦俾大家呢個炒蜆係非常好食嘅，大家不妨試一試啦。記住俾個讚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下次見。